同小朋友上口才班咧，第一樣嘢我要佢哋好玩、好開心去學習。而家開始咯噃，玩遊戲咯噃。我哋邊個咧答到5條問題，我就飛個禮物出嚟，好唔好 ？OK。Michael 哥哥靚唔靚仔？快啲講，靚仔就舉手。係啦，即係禮物。靚唔靚仔？靚仔。聽唔到靚唔靚仔？靚仔。盡量係我同佢玩啲遊戲，大家係好似朋友咁嘅形式。佢哋學習嘅速度啊，同埋學習嗰個吸收嘅幅度咧，就會大好多啦。知唔知道爸爸叫咩名嘅？爹哋。原來大家嘅爹哋都係叫爹哋啊！咁我如果話爹哋，咁就全部人走晒埋嚟咯。口才咧就唔係去念一啲嘢，唔係去死記一啲嘢。人咧係會喺一個隨時變化嘅社會，對唔同嘅人、唔同嘅情況之下、唔同嘅事情，我哋講唔同嘅嘢。口才咧可以分為3個部分。第一就係練個腦，諗嘢嘅方法、諗嘢嘅速度、諗嘢嘅闊度。講到一種動物嘅名啊，Do you know animals？ 有老鼠 very good， 有得分。你講啊。獅子 very good， 你咧？老虎。老虎，仲有咧？仲有咩啊？仲有雞仔。雞仔。仲要練個口，咬字要清啦，聲音要足夠啦，講嘢要有感情啦。My right hand。跟住咧 ，my left hand。My left hand。We shake hands。We shake hands。We are friends。We are friends。口才第3樣要練嘅就係信心，有足夠嘅信心去面對群眾、面對陌生人，咁咧就可以做一個口才好嘅人啦。知道 cake 係咩啊？哇！你咁快嘅，係喎。知道 bread 係咩 ？bread 搽牛油嘅咧，即係包。麵包啊！小朋友嘅注意力咧，其實咧佢要啲好新鮮嘅嘢，一路 keep 住佢嗰個注意力嘅。好似一個表演者企喺台上邊，你要留意住你嘅觀眾，佢哋中唔中意呢一部分呢？中意嘅你繼續做住先，唔中意就要轉嘅咯噃。話俾我聽，頭先個古仔由頭講一次俾我聽。擺翻埋，唔好周圍點啊？唔好周圍掉 ，very good。咁跟住佢點啊？跟住佢就將啲嘢點啊？掛翻好晒，係咪啊？你哋都要咁喎，知唔知道啊？不過無論點都好啦，我都係覺得你要令到個氣氛好開心啦，佢哋好想學習啦，同埋要有好多唔同嘅項目咧，或者係環節咧，一個接一個，一個接一個，然之後佢哋上完㗎啦，幾時有下一次啊？咁就係一個成功嘅課堂，或者一次成功嘅學習啦。